一腳就將個拖鞋飛咗落嚟，直情飛咗上去上面呢個簷篷呢度啊，就擒出嚟個欄杆，然後咧爬落去咧，馬騮仔唔怕死噶嘛，係咪？用藤條咧雞毛掃懲罰我啊，無敵追魂 call 啦，不停咁打電話嚟。夢間我未將來，捉緊每日拼命信念，尋我未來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Felix。嗱，近來咧，因為疫情嘅關係咧，多咗時間咧同屋企人相處，同埋多咗互相嘅慰問喎。咁我媽咧就成日都會話：你有冇戴口罩出街啊？有冇做好清潔嘅？幾時翻屋企啊？唔好周街走啊！成日都慰問我呢啲嘅擔心嘅説話，令我咧回想起咧童年嘅時候咧一啲嘅故事，好想同大家分享。嗱，今日咧就同大家翻到嚟咧，我細個長大嘅一個屋村啦，就係荃灣嘅石圍角村啦。咁由細到大咧，我都住咗喺呢度咧，差唔多有20年嘅時間啦。咁咧就從小咧都喺度長大啦，喺度讀書啦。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咧，就係因為咧我媽媽咧就去買餸，咁咧將我咧放低咗喺我親戚嘅屋企，就係我嫲嫲嘅屋企啦。我嫲嫲咧就住喺呢棟大廈上邊嘅11樓，而我哋就住喺13樓嘅。咁我記得咧有一日嘅下晝咧，因為我媽咪咧就去買餸啦，咁就話：你去阿嫲嫲嗰度去睇電視又好，玩又好啦。咁啊，等我翻嚟1個鐘頭到我就翻嚟噶啦。咁我就好啦。咁啊咁喺度等啦。咁等下覺得好悶喎，又冇乜嘢做。阿嫲嫲咧又喺度瞓覺喎。咁忽然之間咧，隔離屋嗰個小朋友咧，就忽然之間敲我個鐵閘咯，攞住個足球就話：喂，不如我哋出面踢波咯喎！咁我就心諗：冇乜嘢嘅啫，咁出去踢一陣波啫嘛，係咪？好快翻嚟嘅啫。咁我就同我嫲嫲講咧，就話：我出去踢一陣波啊！如果我媽咪翻嚟咧，就話俾我聽啦。咁等我咧就即刻翻嚟咁樣。咁我嫲嫲就好啦，唔理你啦，喺出邊門口踢波啫嘛。因為大家見到呢個走廊呢個地方咧，其實有一個 lift 口咧就好大嘅，可以係俾小朋友喺度玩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就喺度同我朋友咧出去踢波，哇！踢到身水身汗啊，完全都唔記得咗個時間啦。但係咧發生咗一個咧好有趣嘅事情啦，就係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欄杆呢度咧？上邊咧係有幾層咧？1、2、3、4，去到4樓嗰度時候咧，係上下都有欄杆。但喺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冇咁多欄杆㗎。我記得最低嗰層咧有一個欄杆嘅啫，2、3、4樓都係冇2層欄杆，得下邊嗰層嘅啫。咁當時發生咩事咧？就係踢下波嘅時候，一腳就將個拖鞋飛咗落嚟，直情飛咗上去上面呢個簷篷呢度啊！飛咗上去簷篷嗰度點算咧？咁啊當時咧梗係馬騮仔唔怕死噶嘛，係咪？咁啊走咗落嚟2樓呢度咧，就擒出嚟個欄杆，然後咧爬落去咧去執翻個拖鞋。咁啊諗住快啲執翻個拖鞋，快啲翻上去啊！神不知鬼不覺啦，係咪？結果咧因為咧我媽咪咧就翻到嚟嘅時候咧，你又唔知去咗邊，出邊踢波又唔見，周圍揾，點知我翻到上去嘅時候咧，先見到我原來走咗落去。原來咧我又好坦白咁話俾佢聽，我落咗去執拖鞋，結果咧就俾佢用藤條咧懲罰我啊，即係 fit 我一大餐啊咁樣。咁啊，我哋細個嘅時候咧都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武器，藤條或者係雞毛掃 ，OK。咁咧就結果呢次咧就令我好驚啦，好唔敢再講大話啦，亦都咧令到咧養成咗我同我阿媽嘅一個溝通嘅關係，就係佢已經唔係點俾我出街啦，或者就算我點出街去朋友去同學度玩都好咧，都一定要講幾點翻嚟，去咗邊度。如果一唔講幾點翻，或者遲咗翻咧，就會無敵追魂 call 啦，不停咁打電話嚟。就話幾點翻啊？幾時翻啊？咁樣，結果咧養成咗我一個習慣咧，就係需要交代嘅，需要俾屋企人知道我嘅位置，我係去咗邊度嘅。咁呢件事咧，令到我咧到咗我長大之後咧，有一次我記得早1、2年啦，我爸爸媽媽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淨係講咗嗰日幾時翻，但係冇講幾點翻喎。我個心又囉囉攣，我就話成日都會打俾佢哋，你哋幾點翻啊？去到邊啊？幾點翻到嚟啊？咁呢樣嘢令我明白到咧，其實
當我哋人長大咗嘅時候咧，先會識得去明白，咦，其實父母當時細個對我哋嘅一啲嘅教導方法，可能你會覺得啊唔好受，可能你會覺得唔中意，但係其實佢哋都用咗佢哋識嘅方法去教我哋。到現在我哋長大咗啦，我哋而家大個咗，我哋先會明白，哦，原來設身處地都會感受到，咦，其實都係因為一個掛心，因為一個擔心，係想我哋唔好受到傷害，佢哋先會咁樣做。當然啦，呢個少少嘅經歷咧，想同大家分享嘅意思咧，係想提醒大家，我哋除咗而家因為疫情嘅關係，要多啲去同屋企人溝通之外，我哋有幾耐真係未同屋企去好好坐低去傾個偈，關心下你爸爸媽媽，或者係同佢哋食餐飯，了解下佢哋近況咧。而且一樣嘢啦，大家都知道啦，近日咧因為疫情嘅關係咧，有唔少嘅長者咧都因為呢個病啦離開咗呢個人世啦。有好多人咧想同屋企人傾偈，或者想去關心屋企人咧，都可能已經冇機會啦。咁趁我哋仲有機會，趁我哋仲可以打電話，你父母就聽到嘅時候咧，就不如呢一刻就即刻攞佢嘅電話打俾你爸爸媽媽，問下佢近況，有冇戴口罩啊？有冇消毒啊？或者幾時我翻嚟要食飯，記得煲定湯等我翻嚟喎。主動啲，唔好再令到我哋嘅父母擔心。大學畢業啦，出咗嚟做嘢啦，或者已經成家立室啦。無論點都好，希望你哋可以咧珍惜咧我哋可以同屋企人溝通嘅時間。希望我今日嘅分享咧可以帶到俾你啲價值，亦都希望咧我哋香港咧快啲離開我哋呢個疫情，同屋企人好開心啦，好快樂啦，你都健健康康咁相處。為何又照地堂？寧願在公園躲藏，不想喝湯。任由目光留在漫畫一角，為何望母親一眼就如法流淌？孩童只盼望歡樂，大人只知道期望，為何都不大懂得努力體恤對方？大門外有蟋蟀，回響卻如同幻覺。Shall we talk? Shall we talk? 就當重新手拖手去上學堂。陪我講出我們最後何以生疏？誰怕講？誰會可比得我孤獨探戈？難得可以同坐，何以要忌諱赤裸？如果心聲真有療效，誰怕暴露更多？你別怕我。